嗰個年代，我嗰個年代。中間啊，嗰陣時威定，唔係佢嗰陣時過咗威定，咩拉？I.E. 呢啲因為你諗下，中間嗰個 ST 啊，係啊，我嗰陣時係威定，有段時間過咗威定，或者佢要過威定過。黃山反黃山，邊個？佢哋收人好快嘅咯，執得好爆啊！我都紅酒真我愛食，屌你啦！你放棄晒，溝你下咧，屌你放棄晒嗰啲，真係大個。而家個相嘅好相嘅，但係一定係你自己係第一。唔係成日單嘅，其實我星期六晚上我係因為。你話10幾個，你而家講你我問咗個位有位話10幾個，而家得講啊。
係咪錄緊啊？ VR 啊，係啊。睇下佢19年一張卡買得捱幾耐？喺邊度買㗎？淘寶啊？喺官網買，但係貴喎。6幾年，唔得啦，而家3200幾就減咗之後，4000㗎本來618優惠減100。你呢啲叫咩 cam？ 360。360就係360。係啊。唔係啊，你喺下邊睇到㗎，任何地方睇到㗎。反光佢360啊嘛，影住出片啊，唔係全部影成個咁樣。即係好似車嗰啲360啊，影晒。但係佢就冇咁多個嘅，但係佢俾晒個角度。淨係影唔到個邊。即係好似人哋 Google 嗰啲衫，即係嗰啲影街景嗰啲。係街景嗰啲，係街景。諗咗好多年㗎啦，唉，都係要買。佢都冇跌價，我覺得2000幾嗰啲係舊款起步價。越嚟越貴添嘛。係啊，都冇辦法嗰啲晶片加晒價，癲啊！越嚟越電子嘢全部加晒價。個個都企喺度翻，慢慢散翻。喺度嚟。呢個我侄仔，呢個侄仔，你睇過啦，幫我哋佢啲 friend。之前我有叫過幾次，即係好兩次。喂，粉紅色，跑多幾步啊！喂，你行企喺度。快好攰，好鬼長。眼又擘唔大。呢個邊個？唔知喎，一嚟到俾咗錢咯。一嚟師大嚟㗎，啊邊個？邊個？呢個阿 Miu 啊？係撩啲 friend。group 嗰度有寫咩唔知邊個 Max 個細佬定細侄乜嘢？好似係第一個。搞掂。哎呦，入咗。咁先係㗎嘛，你可以走去騷擾佢。我俾人望，慢慢嚟咯，唔好理阿威啊，慢慢嚟啦。阿威叫你跑，唔使跑啦。佢話好攰啊。3次。呢個波佢啲，即係呢個波啊，硬啊又〜
咧，而家又翻去買翻去港車頭上。唔係，我車我女人去睇演唱會，佢去澳門睇演唱會。舊即係喺珠海訂跟住就過關過關。我喺澳門訂翻去，跟住我自己。咁你架車可以入埋關口喺廣州有邊度買咧？佢自己入去。Anson Lo 啊！正咯，而家所有嗰邊場靚。係啊，今年睇咗5次啦。3點呢場啱我啊！我係咩？點解？8通宵啊！我瞓一陣。係啊，望緊你咁樣。我而家10，係嘛？我拖唔拖？係咯，啱我睇4點嗰場先啦，嗰場哈西挪威好威嘅。下屆再開波都排到嘢睇，下屆睇得。下屆冇咁夜，下屆喺邊度？大家唔同話啊嘛，同話波都夜啦，同話都2、3點，幾個國好家似呢個同一個時7個8個咁樣。係一樣。即係又係可以好夜咯，2、3點都咁，或者早啲又有。又係3個國家一齊。係3個國家係啊，唔同話邊同邊個西班牙，西班牙啦，仲有邊個啊？仲有一個唔知隔離係咪比利時？比利時啊，比利時喺荷蘭嗰邊。會話西班牙摩洛哥啊，摩洛哥啊！我摩洛哥即係西班牙嗰邊咧。係啦，個位咯，圈圈㗎嘛。係啦，隔咗個摩洛哥過海啦。摩洛哥喺唔係摩洛哥好人好人，大黐法國，有個圈圈法國邊食身。好有錢啊！戰時幫拍嗰套乜嘢casino，嗰個 casino，哇！有風啊！頭先有太陽啊，死啦！邊個？猜死你哋我真。佢哋都冇力，唔係都佢一真係猜佢俾人哋。拎到得。咁你行埋去擺隻腳喺度玩，買都好啦，頂下都係1比1啫。就真係食高層。係咯，真係食到。
助攻斷咯。死啊！喂，爭啲啊！爭啲！進點嚟㗎？埋唔到口啊！拎住啊！再開！哇！幾正！
交出嚟中間點？喂，得啦。呢個有啲有。因為呢個就係你啲 friend。而家都係啊。哇！點樣踢？我哋都好攰啊！所以我唔好賭場。OK。阿仔，左邊。你踢，好多賭場。我腳範圍差咗，拉邊啲咧，唔係咁大啲喎。咧，唔係下下攞個波係咁斬喺前面，個波都未 hold 到，又粒波又俾人打翻轉頭。喂，使唔使飲水啊？軒？唔係即係。驚你我咪有來有往啦，大家。喂，出啦！我撳波走。你出啦！你出啦！出啦！單個。多咗明哥出嚟啊！好晒未啊？我猜到。幾 OK 嘅，幾 OK。唔係，即係起碼操下隻自己嘅體能。我10幾日都冇操過，係啦。俾咗佢哋國際點玩下呢啲咯。人哋出條女讓撳踢開嘛，你知咩甲種呢？你知？我都睇得下嘅。咁你？
上啲上啲。啊！靚波靚波靚波！靚啊！即係想當年係拎到第1名。拉走佢啦，拉走佢！算係打啦，真係打新代啦。佢最高度咧就係點？呢個幾高啊？應該180。你有冇正宗龍？呢個有啊，呢個出口真係龍嚟啊，不過出嚟啊！即刻又入翻。梗係唔可以踩多啲啊！我有買人喂，同呢幅我唔得，我即刻揾人。都唔好抽。
你唔使翻工啊，禮拜日。我梗係。佢而家喺唔係佢而家，佢而家唔係做嘅。哦，喺呢個頭條。豬腳蛋飯。好似又見過又好似。你唔落場㗎？我哋腳落路路啊，我都嚟嘅喎。同埋我幾多？我都100蚊啫。我幾多？好似1蚊唔得。18翻教。但係真係你有冇行過嚟你？專登就係諗住陣間出嚟教執笠嚇，係所以我發覺原來真係有少少關係。我搬咗去咧，即係實際唔係話真係變咗好多，但係變咗啊嘛。我係冇咁變出，我都講，即係琴日嗰啲冇人幫。我係真係唔係我跟住我喺度諗，如果當咗我搬咗去應該應該但其實唔會爭好遠嘅喎，唔係爭，咩爭啲時間唔使爭好遠，係啊係啊，因為你轉咗條車，唔關時間一樣。不過你之前喺灣嗰度都唔係真係咁。係咯。因為你哋上次嚟覺得咧係你哋唔識點樣行，係。其實我同哈迪行落係唔分嘅嗰次，係啊。咁當然我同佢即係行嗰站，你我唔知啊，我係跟車路，所以你哋係嗰站。車路車唔得，嗰啲上次咪有人問車路咯。佢正常係商場嗰度咧，跟住之後咧，嗰度有條即係好快上去，我冇電梯嘅。哦，係啊，不過一上咧就即係穿巴士中站直上。係啦係啦，即係行翻耐啲。關事，我因為我朝頭早即係起身，跟住有啲係7、8點，睇埋先，翻咗一日試過係快，同埋冇咁辛。你嗰度上應該都有位坐啦，後尾我哋都可以打。都快咗。隻手喺個身法嗰度，一散咗玩啲咩啊？嗰班你咁多好啊！
係啊，一下一下嗰啲嚟㗎。如果唔記得帶埋一標嘅，三呢個就係即係又係咁樣。即係你一支飲一支來提手，你呢個佢攞嘅就係咪撈亂得？而家你用你先俾翻我真係。我飲兩樽多，而家飲你個。俾翻我真係。我撳我單程都要1500。我諗住如果去咧，我想小松，即係向翻北邊。小松有飛機翻嚟香港，我可以 express 有機啊。我即係你第一站係咪？係啊，因為我都有2、3個景點去嘅，因為我哋遲你2日26個喎。而家我再度下個行車車，因為小松又再定啲，去小松一定要租車，你唔租搭車就麻煩啲咯。佢啲公交巴士嗰啲好疏嘅，但係其實佢都係嗰啲即係大同小異嗰啲景點。我唔租㗎咯，你去到又係睇乜乜城，跟住又係睇嗰啲乜乜通，跟住你又睇啲落，個縣都係大同小異。除非你話我好似去小松就係你睇先你嗰個德國啊，德國我係嗰個。阿峰，佢有好似名古有個出名嘅溫泉，而家都係叫咩馬溫泉。係佢有個地方，係咪啊？有馬，我知有個有馬溫泉，唔知係咪？定係喺上邊，即係一個隊。我唔記得係溫泉定小河。咁咪冇嘢做啊！上溫泉，你冇所謂嘅。你出去行其實好攰嘅，都係浸短啲時間。去水上我去水上。我想去豐田嗰個博物館。邊個啊？豐田博物館。我有汽車博物館。睇下咯，但係我之前都想去嘅，不過就嗰次冇去到。但係通常都係秋天。喺邊度？嚇？喺邊度？咪都係喺翻嗰個歷史啊。你而家機票來幾錢？應該好貴。現場買喎，3個人，等於睇7000人民幣啊！即係做嘢13嗰啲差唔多啫。不過而家單1,400得4件，我諗會成可能1000蚊，即係跟翻你嗰個時間。如果過咗9月嘢翻嚟，已經旺季如果你真係去，你咪預下1日咁食。我都係諗住咁樣，因為我唔會黐你行程都唔啱。係啦。做邊度？對啊，應該交通方，對呢個交通方太多啦，太多。日式就應該日式就拉走，但係咪日式？我唔知係咪唔係咩嗰啲咩嗰啲咩？日式商務而家去邊啲嗰啲大餐？即係假設入嚟啲唔係有個大會場，希望浸下。雖然正式太貴啲，但係嗰度翻去但係又因為
你咁樣機5000蚊一個人度咯，都已經用得成，你先喺度。咁你食福建，你一樣用壽司喎。走落去，走落去，走手。會食嗰啲啦。靚啊！係啊，就係走落去。如果你去歐嚟去摩都係食福康嘢，福康嘢你預一嚿水一個人都差唔多。去到如果你行摩咧，我網嗰啲長嘅 like 片或者 S 嗰啲headband 你幫我幫我咩色都得。如果你係買一隻牌子嘅，每樣幫我買一個。香港我有，污糟掉，我有，我香港買過。澳門嗰啲一直香港買headband 我有。如果你行開先，我呢啲物都喺日本有嘅，30嚟，我覺得佢個質地好好勁，品質都好，30差唔多。不過而家佢話你應該幫我睇咧，嗰種你買咧，乜嘢高嘅，其實好似嗰啲陳柏嗰啲，但係你咪做咗訪問，一帶佢嗰支你咪可以留到睇。你有得買都係幾蚊一個，咩啊？我啱啱訂又買咗10對雪啦，10蚊一個站，先你10你。我係話撳下又想撳我哋睇相睇個價錢唔分。呢啲係陳客食推銷。死啊！哎呀！好痕晒啊！即係寧願踢咗佢啦，喺腳度㗎嘛。
我依家同打一樣嘅。拜拜。呢把好嘢。佢之前多啲頭髮嚟啦，一年之下。左轉。唔知喎，唔係我買，你問下幾人咧？好似迪卡龍啲牌。四叉二，靚啊！係要呢啲四叉二。喂，換人啦，換人啦，邊個車？佢哋唔使啊，睇你哋啊，佢哋就唔使，你哋使唔使啊？睇下位啊，唔使啊，繼續。阿搞，你快啲入波啊！鏟落去啊嘛，點鏟啊？
非常。冇過啊，冇過啊，你去醫院啦。發揮你嘅小宇宙。中間啦！乜鬼嘢嚟㗎？
係好易係咪突然間係放落去個山即踩落去？應該係真嘅，應該有。啲人買到黃牛好炒嘅。睇頭先未踢嗰啲波，頭先未踢嗰啲波，頭先未踢嗰啲波。我有風雨舒服。我都話成樣啦，已經係。有冇球咁啊？你兩球喎。哇！成樣啦，翻一。隻踢快你已經輸咗啊！唔好話講睇啊，點個速度啊！我都已經係。好，頂得住啊！等陣呢個先3點啫。平時聽開夜晚㗎嘛，我企日搞到凌晨3點我哋啦，你行到3點。飛機。
風啊，等下風。我未肯唞過，我冇唞。你走啊，阿梁？阿梁成你走啊？阿晶，邊有叫啊？搞波啊！下次啊！我問你睇啲嘢啊！睇埋啊喂！
細佢流啲尾啊！靚波靚波！
係啊，因為要分開嘛。因為我就話俾佢聽，應付呢個事件。喂，換啦，換油啦，換油啦。阿當喺度，其他啲出晒嚟啊！好啊，冇人叫嚟喎，分手啊！咁都唔有啊！阿仔瞓啊！我哋上晒啦，要俾你三2-3歲踢多個咯，又係8個。好啊，喂，得多個位。喂，得多個位。喂，塞多個女仔，塞多個女，係啦，塞多個，塞多個。轉身，嚟啦！好啦，佢咁樣比就邊人咁啊？唔係我明，佢男嗰隻就明。你阿妹幾時翻？翻咗啊！幾時翻？
Elvin 同 Elvin。哎呀！放暑假你哋，你哋放暑假？學生嚟㗎，實佢個年紀威少你啊！好啦，有一隻啊！